我承認係真事，即係冇得走㗎，冇得走雞㗎，今次係真係咁。老公偷食34D 大波女，俾一仔斷正。五姑娘今日出席活動嘅時候呢，外表就笑笑口啦。咁心情係點先？你問我情緒點？當然有一下少少一定係唔開心嘅。咁但係唔開心嘅之中，我覺得一個都係嗰句啦，成熟嘅另一半作為成熟嘅太太啦，都係要好冷靜，問清楚件事。我當時淨係諗住即係抵打佢200下咯，有咯，即係咁曳係咪先？同女仔出街，我又唔知嘅。有啲人問我識唔識個女仔，我應該唔識佢嘅。五姑娘話：平時佢雖然係大癲大肺，但對於今次呢件事呢，就話會閂埋門處理，仲話係最後一次回應。不過仍然信連海棠。我都問咗我啲先，我話你有冇嗰啲先？即係好似我節目成日問人哋有冇嗰啲先。咁啊，起碼係咪啊？如果你翻嚟講完成亂叫兩個説話有嗰啲嘢嘅，咁我就冇嘢講㗎啦。咁就我信任我先生應該係冇咁複雜嘅，冇你哋即係或者係傳媒幻想啊，或者朋友幻想複雜。五姑娘仲話好多謝我哋影到，仲話完咗工作之後呢，一定會翻屋企審。至於點樣罰佢老公，大家真係要聽下五姑娘點講啦，完全顯示佢嘅大智慧啊！亦都好多謝記者真呢一刻，咁啊，即係幫我追蹤到知死未啊？嗱，呢個已經係好大嘅懲罰㗎啦，所以啲記者問我需唔需要點懲罰你老公啊？需要，佢已經受聽有懲罰。